Hi there, and welcome to The Works. I'm Ben Peltier. And I'm Ben Che. For the next 2 weeks, The Works is on a special assignment. We're dedicating 2 entire shows to one of the world's leading arts exhibitions, the Venice Biennale. As its name suggests, the Biennale takes place every 2 years. It's been running since 1895. This year's event, the 54th, opened at the beginning of June and will run until the end of November. Artists from 89 countries are taking part, many exhibiting their work in their own national pavilions. We'll be looking at some of the work and show from some of those international artists next week. But in today's program, we're following Hong Kong's own art ambassador to the Biennale this year. It's the story of what happens when the Frog King goes to Venice. 聽講咧，呢個咧就似呢個即係藝術上嘅 Olympic 啦。咁呢個所謂藝術 Olympic 咧，咁當然要攞晒啲好嘢出嚟啦，係咪？咁即係代表香港出席呢個國際大匯演，咁梗係。 要即係有啲精彩嘅表現先對得住大家，同埋對得住自己咁樣嘅。已經有一段好長時間不停咁去準備啦。咁而家咧嘅感受咧就係腦筋一片空白，因為有時嗰啲嘢堆埋一齊，就好短促時間要決定好多種嘢嘅。 咁嗰啲咧，即係有時瞓得好少啊，咁應該大部分嘅準備功夫都已經做咗啦。呢個可能前世我喺做過青蛙啊，做過蛙王，今世咧重演一次咁都唔定嘅嚇。即係但係嗰個所謂青蛙呢樣嘢咧。 係兩棲嘅，咁青蛙咧有時喺水裏邊又得，跳上岸又得，佢可以玩兩個唔同嘅空間同埋世界。 今年個香港館咧係好方便啊！喺嗰邊咧近住河就係嗰個阿斯納尼嗰個站啊。咁阿斯納尼咧就係威尼斯雙年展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場館。而家你見到咧呢個就係威尼斯雙年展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場地阿斯納尼個軍器廠同埋造船廠嘅地方。咁咧就啱啱對住個入口咧就係香港館啦。或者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 嗱，你見到呢度就係香港館啦，展出蛙王嘅作品。成樣嘢其實係用咗13個月嘅時間去籌備啦。今次我哋有3個策展人嘅，即係除咗我之外咧，就曾德平同埋黃淑儀。咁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即係有一個嘅對蛙王佢嘅作品嘅某一方面嘅
其實我哋大家都即係睇咗蛙王嘅作品咧，以我嚟講咧係即係70年代尾開始認識。蛙王其實佢係一個即係相當成熟嘅，咁同埋而家咧可以睇得到咧，係佢嗰個創作嘅高峰期，係一個好適當嘅時間喺威尼斯雙年展出佢嘅作品。其實佢嗰個創作嘅方式咧係都好特別嘅，因為佢係不斷喺嗰個空間上邊去加佢嘅作品，即係唔係一個固定嘅形式嘅。咁喺嗰個空間環境嗰個轉變裏邊咧，你可以睇到好多即係佢嘅作品嘅內容。哇！真係掟番茄啊！係啊，係乾先至嚟嘅。哇！呢啲意大利蝸牛啊！你今日去買㗎？係啊。我就俾蛙王遲1個星期嚟咯。咁嚟到現場嘅時候咧，蛙王已經將個 courtyard 就佈置咗一啲裝置喺度。咁啊即時咧就好似時光倒流咁喎，翻去哇30幾年前我18歲嘅時候喺學校裏邊，即係同蛙王我老師嘛。咁嗰陣嗰個學校環境就係咁樣嘅啦。我哋啲課室咧就係揼轉4邊咁圍住，中間咧就有一個戶外嘅籃球場。咁當然我哋當個籃球場唔係淨係攞嚟打波嘅，而係咧每一日咧同蛙王上堂嘅時候就喺個籃球場嗰度玩嗰啲裝置啊，以至玩火，落雨嘅時候就玩水。落咗堂咧，得閒又走出嚟同人玩，哇！執咗好多唔同嘅材料、垃圾，以至巴士站都搬晒翻嚟一齊玩。你中意咁樣還是你的咁嘅苦乖仔。大哥話佢今次唔嚟啊笨喎，今次我話我唔嚟啊。咁我哋覺得個感覺就好犀利，因為真係原來咧呢個老師咧，即係40幾年嚟咧，佢堅持嗰種藝術嘅概念，一直係堅持到今日。咁嚟到呢個環境嘅時候，原來佢當日即係教嘅嘢咧，係佢可以一路咁做住，真係唔係一個淨係得個講字嗰樣嘢，真係實踐到出嚟。咁所以我就好感動啊！嚟到呢個環境裏邊。Frogism, Frogtopia, Chronogobia, Action！ 今次咧，我哋叫咗呢個展覽咧，叫蛙托邦咁，然後咧就有一個英文直譯嘅，叫做紅港號角筆蛙，咁嗰個咧 Hong Chronogobia。咁兩個加埋咧，其實係反映到即係蛙王嘅一啲玩世不恭啦。第二咧就係即係佢覺得即係生活環境同埋藝術咧係應該唔可以分割嘅。有個朋友同我哋同埋呢個團嚟咗，一入嚟第一個印象就哇，蛙王將成個牛棚搬咗過嚟啊咁。咁呢個其實就係蛙王其中一個 layer，就係佢個蛙竇啊。其實佢去到任何地方咧，第一樣嘢去做咧，就會去砌呢個蛙竇出嚟。Frog, tomato, topieta。咁另外隔離房咧，我哋就做咗將蛙王咁多年以嚟嘅作品咧，就剪輯咗一啲 video。咁但係呢個 video 咧唔係一個回顧式嘅，而係我哋將佢變成一個新嘅作品，咁將佢展示出嚟。咁將佢嘅譬如話佢嗰個青蛙眼鏡計劃啦，佢嘅一啲performance 咧，就剪輯成一個新嘅representation，唔同一個新嘅呈現嘅方法。
咁等有聲音、有影像嘅效果。咁而蛙王亦都喺現場咧就做咗一啲 graffiti 咧，即係塗鴉嘅創作啦咁。咁喺courtyard出邊咧，嗰度就係一個好開放式、靈活嘅環境啦。就蛙王會喺嗰度做 performance， 同觀眾互動啦。咁呢個咧係做行為咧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個即時嘅效應、即時效果。咁所以到開幕嗰日，究竟蛙王做乜？而家係完全冇人知嘅。ink painting with the Frog Queen at the room 6. Okay, just a moment. 蛙王佢咧水墨嗰度咧好有創作力㗎。佢最初係學畫畫呢，都係跟呂紹坤受到佢嘅影響嘅。咁啊，呂紹坤大家都知道係香港一個好重要嘅新水墨運動嘅一個藝術家嚟㗎。咁啊喺光華學嗰度呢，其實佢後尾到了西方，又受到好多現代主義嘅影響。但係呢係佢最尾而家嘅都係主要嘅工具都係主要繪畫材料都係用水墨表達，但係佢呢個水墨唔同我哋以前嘅水墨。嗱，呢個水墨咧喺我年青時代咧，我愛嚟飲嘅，以前都唔知道佢裏邊有防腐劑，但係漸漸咧我將佢提升咗另外一個層面。就係呢個咧，係要發揮思想感情嘅一種媒體。佢水墨用埋做埋裝置，水墨做埋行為啊，做埋身體嘅藝術啊，都係用水墨做。佢攞水墨呢，我哋通常係一個繪畫嘅平面嘅媒介呢，佢變成一個多樣媒體嘅綜合嘅水墨，所以佢攞水墨呢藝術發展咗係呢個繪畫嘅形式嗰度，藝術嘅形式嗰度做落好大嘅發展。水墨變成一種精神，一種概念，可以用好多嘅表達形式唔係真係平面㗎啦，可以好多方式嚟表達。我嗰個創作咧，表面上好似玩下咁嘅，但係如果你識睇嗰陣時咧，佢後邊有好長時間嘅準備功夫同埋練功。
forwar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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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rward. Hui! Okay, thank you. When you action, hui! Oh, hui! Hui! 之後咧，蛙王咧就會繼續留喺威尼斯2個月咯。咁佢係一個唔停得嘅藝術家嚟嘅，因為佢生活就係藝術。於是乎咧，佢就會繼續係發展佢嘅青蛙眼鏡。咁青蛙眼鏡嗰個計劃咧，最重要、最令人深刻嘅體驗咧，就係喺一個好短暫嘅時間裏邊咧，個觀眾咧會真係可以開放到自己，去感受到一個真正嘅快樂嘅一刻。Wear the sunglasses important. Yeah, the frog king together. Frogtopia, hey ya! By the ink sculpture, hey! Yeah! The power. Power! Hey, action! Thank you. Yeah, hey, action. Hey, okay, thank you. Okay, Froggy, yeah. Hey, action. Okay, thank you. Nice to meet you. Hello, from Hong Kong.